大家好，歡迎收睇啦！今日會同大家搭九巴嘅299X 啊！我哋而家已喺架車度，因為之前中間嗰段片係唔見咗啊，即係開頭嗰段片啦。然之後而家開車啦，喺西貢，而家時間係大約12點12分。呢架車就唔過香港學堂國際學校嗰線道。呢架車又係點解？終於嚟一架MMC， 第一次咁想搭喎。好啦，而家應該就係香港學堂國際學校啦。而家係冇人上，一個人上係啦。我冇講解㗎，呢個真係。我冇講解，呢個就係 MMC 嘅 TC987。而家就係下一站就叫做大環啦。请紧握扶手。哇！救命！好斜！哇！呢車係應該係高手嚟嘅，哇！揸得咁鬼都勁嘅，哇！真係〜哇！呢個大環村公廁邊個會用啊？牛啊？野豬啊？邊個會用咧？唔知。同埋記得唔好搭呢條前面呢條96R巴士啊！佢係佢雖然佢係一成個由黃石碼頭去鑽石山地站，但係佢係收費係17蚊定係20蚊咧，唔記得咗。其實咧，你可以有個更加平嘅方法咯，就係大約大約10零蚊左右啦，就會到嘅。你10零蚊雖然轉咗停車，但係你由嗰個鑽石山搭92去到呢頭呢站啦，轉翻94個仲快。講真，你唔好開呢啲界路線啦。頭先我搭過嚟嘅度都係見到啦，哇！咁超多人咯〜哇，好賺錢喎！我覺得。好啦，而家下一站係北邊。哇！唉，啲名都唔知係咩嘅，都唔知邊個改嘅。啲名真係奇怪到死。好啦。哇！拉車啦！哇！發生咩事啊？天氣咁凍，真係適合 BBQ 啊！而家下一站就係西沙路黃竹灣啊！即係從
途中見到啲好奇怪嘅，就係、好似叫螺窩村啊！好。而家就有一個叫澳頭啊， The next stop is Old Town. 而家到澳頭呢個站，又係冇人上落，車上都已經有唔少乘客，唔算太多嘅乘客啦。有咁多。好，頭先去咗澳頭，而家再加多個新村，即係澳頭新村。哇！哇！乜鬼嘢啊？頭先乜鬼嘢啊？哇！乜鬼嘢啊！喂，頭先真係震到我死，人哋哇咩事啊？而家下一站叫水浪窩啊！連住呢條叫西沙路直行咧，就會到入水浪窩啊！應該就係呢度啦。傳説中嘅水浪窩，又好燉喎，熱到個 S 第二班，一樣都係冇人上落下，照住直行，繼續真係哇，學死人！頭先嗰度好多人嘅，而家就空空如也呢個，而家就係企嶺下老圍，又係冇人㗎，都唔知點解蝕咗好多冇人行嘅，冇人啊，好似4個站定5個站㗎啦。下一站應該就係企嶺下新圍啊。企嶺下新圍。叮，講啱咗。耶！終於有人落車啦。企嶺下三環。哇！真好開心，終於有人落車啦。下天軌。點緊啊？哇！而家突然間有錯，監錯嘅，原來冇咁錯㗎，唉，真係啊！哇！救命！終於到就到㗎企嶺下新圍嚇，呢個站好似有啲暗嘅，啲官真係好暗啊！如果你都覺得呢個地方好暗嘅話，記得訂閱同埋撳個 like 啊！好啦，而家繼續開車前往。而家叫西徑，西徑我就唔知咩嚟嘅，但係我就知道西沙高 Park， 我就知啦。之後咧，佢嘅英文都好特別嘅，西 Can， 好似叫西 Can 啊。係咪一個 Can 嘅男人咧？走咗去西邊咁就叫西 Can 啊，西 Can， 大西唔係叫 West 咩？唉，唔知啦。哇！等咗咁耐，終於有人上車啦！西徑真係叫西徑，西徑真係叫西徑。之後有個無啦啦就有個垃圾桶。應該係嗰啲回收垃圾桶嚟嘅，有啲特別啊！幾時先可以離開西貢啊？好無聊啊！唉，幾時先離開西貢？嗌搖頭。
有個地方個名又係好奇怪喎，叫瓦窯頭啊！好，睇到下，哇，Lexus 嘅電動車，幾新下嘅。哇！頭先，哇！呢個垃圾車真係好勁喎，咁斜嘅路口都上到嚟啊！頭先都冇咁蹬嘅，而家就係蹬到水。唉，哇！哇！救命！黐線，咁鬼死蹬嘅，唉！呢度嘅路段都有待改善，仲有記得唔好搭96R同埋289R。佢哋幾個嘅收費都係，佢哋兩個嘅收費應該都係成20蚊左右嘅。仲有其中一個地方叫井頭，呢名真係奇怪。呢個路牌都整得幾好嘅，西沙歡迎你，西沙 welcome you。之後又有好多新線啊！呢度嗰啲581、582、580、586、589咯。好啦，之後途中有個地名，真的非常的奇怪，叫馬古南 ，Marku Lam，唔係lam咩 ？lam 是但啦，即係體驗水上呢啲真係，仲有啊！我真係重複講多次。而家下一站斜下，而家即係重複要講一次。如果唔好搭96R同埋289R，車費係20幾個，20蚊好似係，即係有個站偏坑啦，好奇怪啦，即係如果有個站啦，我聽講好似有條線咧，好似叫382嘅，唔知喺邊度咧？嗰條3線啊嘛，好似叫982啊嘛。喂，先生，你好似超咗。即係而家點解咁貴咧？如果你哋覺得好貴嘅，都係好貴嘅話咧，記得訂閱同埋點讚，讓我呢個頻道等到50訂閱啦。我而家繼續直行。好啦，而家見到對面是有部我嘅愛車B8L 嘅582路線行。遲啲我都有機會可以有望拍582、581、580系列。即係遲啲我嘅目標就係有機會拍92或者我拍92或者282、283、284咯，即係282到284嘅系列咯。呢啲我都可以拍到嘅，或者遲啲再拍580、581、582咯，或者287呢啲咯。99都好嘅，同埋記得唔好拍99R 喎。即係而家下一站係西澳啦，之後記得唔好仲要講3次，唔好搭99R，再加一個99R、289R 同埋916R，因為佢哋個個都收費都係20蚊，但係99R 係17蚊左右啦。而家係樟木頭帝琴灣啊呢度，哇！啲名真係，啲名真係。即係而家就，之前我都而家揾到啦382啊！原來382樟木頭帝琴灣先有站嘅，定係佢嗰陣時啱啱先轉出嚟嘅咋？好啦，而家我哋飛公路啦。
歡迎嚟臨大埔區。我唔係去大埔喎，我去沙田喎。係是但啦。好開心啊！終於離開西貢啦。哦，而家就去沙田富安花園啦，準備就到富安花園啦。而家喺呢度喺公路嗰度，你可以傾下啦。其實咧，你知唔知道咧？我遲啲咧係諗住拍一係拍呢啲啦，220、230、240系列，或者92號啦、99號之類啦。或者呢個係 A 選擇，而 B 選擇咧，我就係諗住玩個10集嘅第一集，佢就會喺廣播度開始嘅，廣播到巴士總站開始嘅，無可奈何一定特別大啦。之後或者 C 選擇，我係會揀玩命挑戰。就係咧咩玩命挑戰咧？就係我喺個幸運轉輪裏邊要轉出，我會打晒全香港所有巴士嘅型號啦，即係例如 A、D 啊、B 啊、B、D 啊嗰啲啦，或者6495啊、6493之類啦。我會寫晒佢，我一個幸運轉輪入邊，我就會喺嗰度抽取。假設我抽取到 A.D. 即係258 E.V. 啊，咁我就要喺嗰日要達到 A.D. 即係258 E.V. 先可以完成挑戰咯。好啦，而家你就可以喺留言區嗰度選擇你嘅答案啦，就係 A、B 定 C， 呢個自由選擇嘅。呢個係自由選擇，所以我係會到時睇下邊個最多啦。可能遲啲會出個文章，即係你哋就寫喺入邊啦。你哋就寫一個答案啦。你想去揾邊個先啦？之後我就試下自己執時間嚟拍啦，或者你再即係而家去咗最新嘅錦駿苑馬鞍山啊！之後咧，你哋又可以揀你最中意如果你揀咗 A， 即係你話想我拍車啦，想我拍其中一條路線啦，你自己去寫有啲咩路線你想拍啦，就係只要唔好叫我拍通宵線啊！特別線啊，個大型活動特別線啊，503啊嗰啲咁就 OK 嘅啦，你唔使俾我拍503咁樣啦。淨係香港嘅日間路線就得啦。同埋單層嘅話，我都唔係幾想拍單層嘅，因為單層比較麻煩少少。所以我諗住拍晒所有雙層先，然再拍單層。好啦，而家講下已經講到去富安花園啦。哇，幾多車喎！其實咧，有冇人同我講咧？呢個 N42咧，點解係 N42唔係九巴嘅咩？點解變咗龍運嘅？呢度唔係變咗龍運嘅咩？點解咁奇怪嘅？即係我哋在路途中睇下有幾多，有部 B8L 啊！計埋今日咧，已經睇咗4部 B8L， 我哋不如睇一睇有幾多部 B8L 啦。好啦，完咗啦，上去啦！唔係 B8L。好啦，而家下一站就係亞公角啦。
棵樹呢兩棵樹真係好特別啊！佢斜嘅。然之後我哋繼續直行，有好多個牌啊！中電，佢寫住電啊嘛，危險。中電你樹咁多個牌做咩啫？你整一個牌個個都知啦，已經頂住你喺左右兩邊路動一個牌都得㗎啦。好啦，而家我哋就到達亞公角啦。好啦，我哋呢度繼續直行就應該就係沙田醫院啦。之後哇搞錯啊！頭先西貢又燉到死人，即係而家呢度又係燉到死人啦！可唔可以同我解釋下呢度點解我未再重新鋪路啊？但係真係好燉啊，因為好啦，我哋而家塞緊車，因為全部都係巴士長龍啊 ！Oh my goodness！ 真係啊，3架巴士塞住晒，唉！好啦，等咗成10個世紀，終於開車啦！唔係嘛？而家最等成十幾個世紀，唔係嘛？終於可以開到㗎啦！唔係嘛？即係又要咗10幾個世紀，唔係應該過8個世紀，唉！即係有冇發現咧？你哋呢度咧，其實咧呢啲係一粒粒點嚟嘅。知道嘅人可以同我講。等我知道，唔知道嘅你而家就可以學下啦。即係就算係電子 LED 啊，同埋呢啲就係橙色螢幕咧，其實都係一粒粒嗰啲燈整出嚟嘅。然之後我哋而家終於講咗10幾個世紀，終於過咗沙田醫院啦。好啦，我哋而家同大家講分廠啦。呢個我哋就大家有冇見過咧？喺巴士車頭上邊咧，係會有一啲類似可能有個 U 字，有個 K 字，有個 L 字，有個 S 字，啲貼紙咧，類似有冇睇？其實嗰啲係車廠分類。例如我哋搭緊呢部係 S。遲啲就會俾你睇到㗎啦，呢個係 S， 即係沙田車廠，因為沙田。之後而家就到荔枝角，所以用 L， 但係唔係 loser 啊。例如講頭先對面嘅2990都係嘅，例如呢度。例如之後如果係咁，如果 K 咧 ，K 係咩咧？估唔估到啊？Kowloon Bay 九龍灣，震驚！之後咁屯門廠咧，屯門廠好似係全香港最大嘅車廠喎。咁屯門廠就係 U， 咁我就唔知點解啦。但係點解唔叫屯門 T 咧？但係你咪住先，你好似講漏咗喎。你唔係有荔枝角元良街車廠、將軍澳嘅將軍澳車廠、上水嘅石湖墟車廠同埋上水車廠、屯門嘅之前準備完嘅，準備就會倒閉
準備就會演變成為游泳池嘅屯門南車廠之前排過啦，之後咁同埋嗰個咁同埋天水圍車廠咧，嗰啲就係分廠啦，嗰啲叫做例如嗰邊呢部哇新啲巴士就係 S， 就係代表乜嘢咧？大家可以講下啦。之後仲有一個叫做 T 嘅 T 係乜嘢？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小蠔灣即係貨龍運嘅，即係小蠔灣車廠。例如呢部 A 車都係小蠔灣車廠㗎。之後咁嗰啲就係分廠啦。除咗小蠔灣車廠之外，全部廠都有分廠嘅。例如月輪街車廠就係荔枝角嘅分廠啦，荔廠嘅分廠。之後咁將軍澳嘅嗰個就係九龍灣車廠嘅分廠。石湖墟同埋上水，石湖墟同埋大埔嘅大發街地廠，即係對大埔海濱公園對面嗰度啦。嗰個都係沙田車廠嘅分廠啦。然之後，我之前所講嘅屯門南車廠同埋天水圍車廠就屯門南車廠嗰兩個就係屯門車廠。屯門南車廠同埋天水圍車廠都係屯門車廠嘅嗰啲仔。唉，點解咁蠢嘅？唔知今日我哋會唔會見到一啲靚車，即係可能特技車、特車類似之類。頭先嚟嘅城巴鐵站，頭先佢就話51208，因為佢唔俾我㗎，佢唔俾㗎52108俾我睇啊！我想睇52108，就我唔想睇51208啦，而家我哋就到達呢個叫做沙田第一城啦。呢度都會有好多車嘅，但之後哇，見到啊大家，呢度真係一粒粒點㗎，呢度真係一粒粒點㗎。之後呢架 A 車又係啦，一粒粒點嘅。行唔到添，影唔到嘅添。嗰度咯，嗰度。點解每次都係影唔到嘅？而家已經係42分左右啦。而家已經去到富豪花園係嘛？係啊，富豪花園啊！好啦，繼續往呢度行。繼續往呢度直行就到達富豪花園啦。其實咧，富豪花園其實有冇褪前少少咧？你褪前少少嘅車入到度，哇！我諗過呢度都有。而家呢個座頭就係咁樣嘅，都唔算太多人。哇！搞咩啊？哦，原來讓呢架49 X， 讓呢架49 X。
度 V 島啊，真係就係嗰個富豪酒店，唔係麗豪酒店啊，唔係富豪酒店，麗豪酒店。分鐘咗，搭車啦。係啦。之後咧，我哋沿住呢度直行啦，就會到達呢個哇！下一站係沙田市中心總站。哦，我哋終於到達沙田市中心啦。咁你都可以隱約睇到嘅。呢個就唔知咩嚟，隱約都可以睇到沙田市中心。沿住呢個直行，好啦，等個10萬幾年、10萬幾個世紀咧，我哋終於過去咗啦。可以終於開燈，終於可以開車啦。然之後行咧就會到達沙田市中心巴士總站，同埋如果你哋知道，係有，如果你哋知道係我哋嘅。如果你哋知道車廠分類係咁樣嘅，可以同我講。唔知道嘅你就而家可以學下，認識下。即係而家有架51512、515、5151，點解唔嚟架51515啊？做咩5151251？5到我傻晒，1到我傻晒。好啦，開車啦。但係而家應該 OK 嘅，因為我有個突發情況，就係咧，我部機器個 map 數咧係得翻4分鐘。你覺得我哋可唔可以去到終點咧？去唔去到咧？好啦，應該去唔去到？而家仲有3分鐘咋？而家仲有3分鐘，而家33分鐘，我而家仲有35分鐘就完㗎啦。好啦，而家就可以到達終點站啦。應該就得㗎。講埋呢條線都冇問題。之後終於搞掂啦！好嘢，成功咗。最後呢條線我係搭咗299X 啦，之後車牌係 TC 987，沙田車廠299X MFC。最後呢架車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路線啦，我會俾評分係5星啦。今集就到差唔多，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注意記得訂閱同埋支持啊，同埋按 like 啊！